呢個成語故事叫做豺狼當道啊，係出自《後漢書》啊。咁佢嘅意思就話咧，有隻豺狼喺條馬路中間，橫在馬路中間，咁即係代表咧就係壞人當權嘅意思啦嚇。係公元125年啊，東漢嘅中常侍孫澄19個宦官啊，咁宦官個名當時嘅名咧都叫中常侍嘅，就擁立濟陰王劉保即位，就漢順帝嗰時係11歲。咁東漢嘅政權咧就外戚咧手上面去咗宦官手上面。咁東漢一個好大嘅特色咧就係咧嗰個政權啊就反反覆覆，就係外戚去到宦官，宦官又去翻外戚嗰度嘅。咁點解會咁樣？因為咧好多時咧就係嗰度，因為佢哋啲皇帝好細個啊，好後生就死㗎啦，廿零歲好多廿零歲就死。漢朝咧就信奉道教嘅，道教咧就講求長生不老，所以佢哋咧就食好多啲仙丹，但係嗰啲仙丹好多都有水銀嘅，咁所以咧就本嚟諗住長生不老，點知食咗啲仲短命咗咁樣。咁佢死咗之後咧就傳位俾下一個啦。咁然之後繼位嗰個就好細個啊，個細路仔咁樣，所以咧嗰時咧就靠佢媽媽啊嗰一代嗰啲就用外戚啦嚇，由佢哋嚟撫養。咁但係咧到咗啲皇帝大個咗之後啦，咁就覺得咧我唔想要呢啲人喎，咁樣想自立喎，咁佢咧就揾啲宦官嚟排除外戚咁樣嚇。咁跟住咧就但係咧就外戚咧就過咗冇幾耐，咁皇帝死咗啦啊，咁又咧扶持一個細嘅細路，咁所以咧就係咧東漢個政權咧就反反覆覆喺呢啲咁嘅情況之間咧輪迴。咁公元132年啊，咁呢個時候劉保呢一個漢順帝已經18歲啦，就立貴人梁氏為皇后，咁就父憑女貴啦。梁皇后個爸爸梁商咧就做咗執金，就係專門咧就督巡京師嘅治安嘅長官啦。咁梁商就身為外戚，佢又覺得咧啲宦官都好有權勢喎。所以佢咧就叫佢呢啲後輩啊，就結交曹節呢啲咁樣嘅宦官，就形成咗一個外戚加宦官一齊嚟對付氏族豪強嘅局面。咁喺呢種情況之下咧，就梁皇后嘅哥哥啊，梁毅更加無法無天啦嚇。咁即係佢哋外戚覺得自己有權有勢啦。咁有一日洛陽令呂放喺呢個梁商面前有少少唔滿意梁毅，梁毅知道之後咧，就即刻揾人嚟暗殺咗呂放。咁洛陽當時係東漢嘅一個副都嚟噶嘛，首都係差唔多首都咁樣，長安係首都洛陽係副都。咁做到洛陽令，即係洛陽嘅市長，好大啊！你咁樣都將人暗殺咗，咁殺咗呂放仲唔算咯？梁毅仲嫁禍於人，哎呀，真係慘！有100幾個人咧陪住一齊枉死。咁呢啲嘢咧，漢順帝全部都唔知嘅，但係其他人都知道梁毅嘅心腸真係好似豺狼咁狠毒。咁公元141年咧，梁商就病死咗啦。漢順帝就揾梁毅，梁毅就係梁商個仔啦嚇，接佢爸爸做大將軍。咁梁毅嘅兄弟梁不疑就做河南尹啦嚇，尹都係河南省嘅省長咁上下啦。梁毅做咗大將軍之後咧，皇帝嘅親信宦官曹節呢啲人咧都係佢嘅心腹，權勢就更加大啦。佢更加肆無忌憚咁樣欺壓百姓，過住咧好奢華嘅生活。咁唔單止佢衰佢下邊啲人咧就仲衰。有句説話，上梁不正下梁歪。咁你下邊嗰啲貪官污吏因為有個咁嘅老細所以咧就更加咧就張牙舞爪，魚肉百姓。結果咧就官逼民反啦，好多地方就反抗，就殺咗好多呢啲咁樣嘅惡吏，聲勢就越嚟越大啦。咁因為有四圍都有叛亂，各地嗰啲告急文書好似雪片咁樣飛到朝廷。漢順帝坐立不安死啦，
幾時會唔會打過嚟？皇帝都冇得坐啊！呢個時候，諫議大夫周據咧就出咗個主意，佢話要先清查一下地方嘅百姓，懲罰嗰啲貪贓枉利，咁先可以平到民心噶嘛。咁啲人先唔會造反噶嘛。因為其實而家係官逼民反咁樣啊。咁順便講下諫議大夫咧，喺中國古代咧係有好崇高嘅地位嘅，係因為佢係專門同皇帝出主意，但係咧有個諫字，就即係話咧，就算皇帝唔中意聽嘅，佢都係做嘅。咁通常諫議大夫都係比較正直嘅。咁但係呢啲我哋知道啦，而家中國就已經冇咗呢啲咁嘅官噶啦。咁漢順帝覺得個啱啦，就派咗周江幾個人8個人四圍去檢查一下。其他人咧全部都出晒去出外檢查咯，就係呢個張江唔肯去。張江咧喺咁多人入邊咧就最後生嗰個，官職又最低嘅。佢咧就話咧，我唔去咧就因為咧要先懲處朝廷上邊嗰啲帶頭為基嘅大官，就唔係地方嗰啲官。咁皇帝逼住佢去，冇辦法啦，去啦。咁行到半路，越諗越氣，唔去啦，就去到洛陽都亭嘅時候，就將自己架車咧整爛咗，將個車轆埋喺個地下度，唔去啦。咁啲人咧就覺得奇怪咧，問佢點解咧？張江就話：而家豺狼當道，安問狐狸啊！即係話咧，豺狼又唔係好嘢啦，狐狸又唔係好嘢啦。但係佢話而家橫行不法嘅大官啦，喺朝廷上掌握大權，又何必問嗰啲狐狸啊？狐狸就代表嗰啲違法嘅西官。然之後佢就即刻上書彈劾梁翼同埋梁不疑嚇。咁呢個係呢個成語嘅來源啦。咁張江呢個舉動咧就感動咗好多人包括有啲反賊都唔反啦。咁但係咧就皇帝咧就雖然知道咧張江講嘅係實情，梁不疑呢啲係奸臣，但係都唔敢喐梁不疑。咁梁不疑佢哋咧想報仇，但係咧都冇機會。咁最後咧就張江咧都相安無事嘅。咁呢度咧仲有另外一個成語叫張江賣輪啊，即係將嗰個車輪賣咗，張江賣輪就象徵咧嗰啲官員係好正直咁嘅意思。